Elfen。我哋今日咧會打蜘蛛副本，依個就係 Elfen 啦。入去啊！記住 Will，如果唔係咧，第一次打蜘蛛副本就係啊，第一次打蜘蛛副本，咁啊。罰人哋。哦，今次一開個忠誠嘅。今次一開個忠誠嘅，幫手打。唔使啊，太簡單啦。又話好難嘅。太簡單。好筆啊！係啊，好筆㗎，你唔好打住啦，都係我等我嚟打。咁我可以寫定先。我解咗彩虹冇裝飾，係啊，全身彩虹，我已經係彩虹冇裝飾啦。你仲有幾隻未打添？搞掂一半啦。仲有一隻，仲有兩隻。搞掂，我哋去到第二咯，衝刺先。我呢個二海嚟嘅喎。知道是二海啊，二海城堡島，二海咖啡廳嗰個咩島？係橋島，QQ島，大佛咧，如果你哋食大佛嘅話咧，可以減開傷，可以減傷你佢嘅攻擊力嗰啲傷害力。唔啊！我太犀利咯！我實在我哋打落到，搞掂。先10分鐘啫。呢度咪三海？係咪啊？這道是上海啊，不是二海，二海。二海有呢個地方咩？工廠嗰個地方。哦。咩事情？一工廠大工廠。俾啲破壞。工廠啲人咧好衰。睇下啲人先啊，打完咯。打3分鐘。蜘蛛，好唔好食蜘蛛啊？最好唔好。我同你講，蜘蛛嘢好渣㗎。好勁㗎！好勁，但係不過蜘蛛攻擊力係傷害力太低，佢唔會減傷害。蜘蛛絕招我知。加快速度！勁咯！走！撳錯掣先。佢蜘蛛敵倒死啦，終於。呢個咪係豪宅？二海嘅豪宅？不是。唔係咩？嗰個圍牆喎。係嗰個圍牆，試嗰個圍牆。不過打出邊啦，你都。豪宅入邊咧有嗰個蜘蛛，嗰個係嗰個有冇嗰隻燈去打？嗰隻燈，因為太高啦。等我打一份。我好多血啊！係啊，10000血咯。係咯。幫下手先。
我哋嗱，如果你哋想加我你留言我啦。好難打嘅蜘蛛。第一次打嘅都係。係啊，我哋仲打個罰款本。罰款本仲難咧，應該。係罰款本仲難。係應該係8萬嗰係最難嘅。最難我唔係，好似神話級咧係最難嗰部分，係就係羅我覺得。要用鎖匙。唔知到5啦。7分鐘打到去到呢個係一海嘅嗰個海底島。島幾啊？島5啊，都島5。呢個邊度嚟㗎？都係豪宅。係啊，豪宅嚟㗎。呢個先係豪宅。頭先嗰個係豪宅嘅位置。波士準備出嚟。波士重新。波士出世。波士 BB 出世啊！波士傷害力太高啦，佢哋。死啦！死佢！你快啲 ！Go go go！一份。我負責嚟打個波士。少個都咁難打，食豬豬打唔到。我係啊，食豬豬打唔好喎。喂，打到萬幾傷害。幫下手啊！你而家死未啊？4千幾個血啦。打埋隻波士先啦，波士紅色血啦。7分鐘啊！我想贏咗，波士贏咗。呢個係我請㗎。你打唔贏波士㗎？用水果都可以。係用水果都可以。唔一定要用錢。咁又係嘅，用錢好嘥。唔值咯，自己個打就應該打唔到嘅話就唔值。我打我。用白果嚟買呢張票都可以。贏啦！好啦，我哋跟住繼續咁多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訂閱我同埋咧 subscribe。如果你哋想加入好友嘅留言我啦，我哋1000訂閱就會慶祝噶啦，拜拜！